着拖鞋，咦，大家姐咯，我有啊，個拖鞋喺度，好大風啊！喂，真係幾大風喎！呢度而家。食完早餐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做泳池游水啦。落水唔夠5分鐘呢，救生員已經話因為太大風啦，咁呢就要關閉泳池。咁我哋今日呢就去健身室啦。咁喺6樓呢層呢，除咗有多用途房啦，仲有桌球室，不過呢啲要另外俾錢嘅。呢個健身室呢都比想象中大嘅，你睇下，老闆幾努力喺度做緊運動，我嚟參觀下㗎咋。之後呢，我哋就落咗去酒店嘅4樓飲茶。咁佢哋而家呢就係做緊粵曲加飲茶嘅。我能夠吃啊，我啥都唔理我哋有佢有。睇翻佢個價錢呢，喺呢度飲茶呢都真係唔算平嘅，不過佢食物嘅選擇呢就好多。食咁多好嘢之前，梗係要有吸油丸打底啦。我哋屋企人嗌點心呢，就係中意就嗌啦，因為人多嘛，始終實食得晒嘅。但係到最後呢，有時都會食剩嘅。咁酒店嘅茶樓呢，我覺得個質素係高嘅，除咗全部嘅嘢，我覺得係略為偏油膩，落得多油啲之外呢，係好好食嘅。呢碟叉燒呢係好肥㗎，但係呢，佢當佢同蜜瓜一齊食嘅時候呢，又解咗佢個肥膩喎，所以我覺得就係配合得好好。咁呢餐就食咗930蚊人仔啦，咁佢就會叫你開張飲茶卡嘅，因為開飲茶卡1000蚊啦，就可以免咗10蚊一位嘅茶價。咁我哋有14個人啦，免咗個茶價，咁開飲茶卡係抵啲嘅，而且仲會多200蚊送。
咁如果人少咧，大家就自己考慮下啦。雖然佢咧就話張飲茶卡咧係冇限期嘅。旅程嘅最後一站咧就係嚟揼骨啦。就算我哋扣咗2個小朋友啊，仲有10幾人，所以我哋一早咧就已經訂咗 book 晒位先過嚟嘅。咁呢一間咧係好多人推介嘅，佢個環境咧係好舒服嘅，燈光咧係好柔和。未入房之前呢，我哋就會喺休息區度咧先坐下，食少少嘢，同埋睇下我哋揀乜嘢 plan 先嘅。咁一樣啦，都係美團裏邊買係平啲嘅。咁我哋就全部買晒60分鐘嘅 plan 啦，就係118蚊入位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分批入房啦。咁呢度咧嘅環境全部都係燈光都好柔和嘅。個溫度都好舒服，全部都係一個影院式嘅座位啦。咁除咗好正常咁樣按壓之外呢，佢呢仲會係有拔罐啦，跟住仲會攞個錘仔揼下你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呢都係一個幾特別嘅體驗，亦都係一個新嘅嘗試，係舒服嘅。好痕啊！Like you had another growth spurt. No, I don't think so. Not since I saw you last week. I would like an explanation. Why are you here? Vanessa. 靚仔。即係。係，我見到啦。呢度。哇！好大間房喎，你哋間房。咁點解唔問人咧？嗱，嗰年哇！安完你仲唔着鞋走咗喺度咁舒服趴喺度？安完啊，好開心啊！嗱，你睇下我哋一家。哇，好好當當咁咯，分3間房。今次嘅旅程就完結啦，然後我哋就搭翻車翻香港啦。佢哋都要準備開學啦。妹妹，好唔好玩啊？呢度？今集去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支持。中意我哋嘅片嘅話咧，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Chill Me 日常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